好啦，早晨啊，而家係唔知係咪8點幾呢？定就嚟9點？就已經起咗身啦。其實琴晚都好似4、5點鐘先瞓，咁不過而家就起咗身啦。就首先好明顯呢度呢，就因為食西藥呢好燥，咁呢就呢度爆唇，就燥得滯。咁啊，尋晚呢好開心啦，因為我覺得成場觀眾又真係即係大家都釋放晒心中嗰個小鳥出嚟，咁呢大家都好開心，好瘋狂，進入一個瘋狂嘅狀態，全場都 high 到不得了，natural high。咁呢就係啦，完咗 show 慶功就做訪問啦。咁啊，但係就冇咩時間食嘢嘅。咁但係之後咧就去咗個食海鮮嘅地方，咁就食嘢啦。咁我亦都緊守承諾，有幾多食幾多。咁我尋日就反而係啦，食到好飽喎，食到好飽翻嚟。咁咧同埋零食方面咧，我卒之就係食咗豬肉鬆啦，好多味精嘅豬肉鬆，食完啲味精到豬頭皮咁腫晒。咁我今日咧就要好好休息啦，因為真係要好好休息把聲啦，好好休息成個人啦，因為8晚用咁多嘅 energy 同埋個 energy 個 level 成日要到咁高嘅時候，其實個人都好消耗好大嘅，咁要真係休息下啦。咁我覺得觀眾你哋都要休息下啦，因為你哋都嗌到沙晒把聲。好啦，再一次多謝每一位入場嘅觀眾，多謝演唱會嘅團隊每一位嘅成員，係啦，好感恩，好感謝，好感激你哋。好啦，拜拜。我要食一個早餐先，因為我好想食牛角包。咦，唔係我好熱氣，都係食麥皮算啦。好啦，拜拜。